Hello，各位馬迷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你哋 IT 團隊個負責人華仔。咁中意我哋呢條片呢，欣賞我哋嘅朋友俾手指公讚我哋啦，分享同埋訂閱。訂閱嘅時候呢，記得撳埋旁邊個鐘仔，然後揀全部通知。咁我哋有新片呢，就即刻通知到你噶啦。記住訂閱呢係完全免費，唔使錢噶。咁啊，分享呢條片呢，俾你身邊對賽馬有興趣嘅朋友啦。最後啦，為咗配合 YouTube 嘅政策同埋呢社群指南嘅規定，我哋賽馬方程式呢就有以下嘅聲明。嚴正聲明，賽馬方程式咧並不是網上或者線上嘅賭博網站，咁啊基本上咧我哋連個網址都冇噶嚇，淨係得個電話號碼用嚟 WhatsApp， 同埋咧得一個電郵地址，就方便大家去查詢嘅啫。咁就我哋咧亦都絕不牽涉或者參與任何嘅非法外圍賭博活動啦。咁啊你唔好諗住入錢俾我哋，叫我哋幫你投注，咁我哋唔係外圍噶嚇，亦都犯法嘅嘢咧，我哋係唔會做。咁啊大家記住啦，如果要投注嘅話咧，記得去翻咧唯一一個合法嘅機構香港賽馬會啦。而我哋鋪上嚟嘅所有真飛咧，全部都係喺香港賽馬會嗰度投注嘅。咁就賽馬方程式其實只係一個咧自主研發嘅電腦系統啦，咁就方便大家去跑馬度馬，慳翻啲時間咁解嘅啫。咁你可以當作咧係一本電子馬經咁去看待都可以嘅。咁呢條片呢，就重心推介啦，可以話嚟緊星期日啊，沙田嘅賽事呢，重中之重就係呢一場賽事，第二場賽事嘅2號馬男神噶啦，咁就可以話全日馬膽呢，都係會攞翻呢隻男神嘅。咁啊點解咁犀利咁誇張呢？嗱，我哋喺排位界面呢度呢，拉到落去最底啦，咁一撳方程式運算計算出嚟嘅結果行頭嘅就係優嘅包裝名將，咁就膽就唔會揾佢做膽嘅，極其量呢都拖翻腳嘅啫。咁點解呢？因為咧呢隻馬個跑法呢，因為今次啊排翻住個14檔啊，咁就好大機會咧就半揼釘啊頂喺出邊噶啦。咁就嗱上一次排住個4檔前快後快，咁啊擺咗喺前面走啦。咁啊頭段58秒12，快咗0.48秒，末段23秒11，亦都比標準咧快咗0.34秒。完勝時間1分21秒23啦。咁但係排喺第2位嗰隻男神呢，今次排翻住個黃金一檔呢，其實個完成時間1分21秒3呢，只係慢過佢呢唔到一線嘅啫，慢咗0.07秒，即係慢咗啲啲咁多嘅啫嚇。咁就而家喺呢個4月26號總場次637，咁佢係擺喺前面走啦。而呢場賽事呢係嚟追㗎嚇，咁佢喺呢個呢擺喺前面走，咁啊頭5、6隻呢都係擺喺前面走呢，得佢一隻呢係可以咧頂到條 Q 嘅啫。咁仲要佢係有啲意外嘅。嗱，我哋指住上次競賽事件摘要個賽後報告望翻啦。咁啊啱啱嗰次賽事呢，就隻男神呢最後200米外閃就閃出去啦，咁就導致騎師呢於最後跑嚟50米處時呢係需要停止催策同埋修正坐騎。咁啊呢度呢就咧最尾個50呢就冇騎到嘅嚇，要修正啊嘛。咁就大部分途程呢再沒有遮擋下走外搭，咁亦都呢係兜咗個圈翻嚟呢嚇，咁樣就跑咗個第2嘅，咁啊僅輸嘅啫。嗱，我哋指住男神，琴日去望望佢嘅績啦。咁其實呢隻馬呢，有2次呢都係有啲逆趨勢㗎啦。咁啱啱嗰次都係啦。嗱，我哋指住637，琴日去望一望啦。咁呢度話佢僅敗僅輸嘅啫。咁就嗱呢場賽事呢，就斷速前偏快後慢，步速利追㗎。咁就唯一一隻啊，前面5隻唯一一隻啊係叫做呢係放到翻嚟呢僅輸嘅啫。而呢之後嗰幾隻呢都係衝上嚟競勇黃區，沿途走位12、11、11咁樣啦，衝上嚟呢就跑咗個第1啦。跑第3嗰隻呢都係沿途走位19、93，咁啊衝上嚟，咁啊唯獨是一隻男神呢就擺喺前面走呢，就跑咗個第2嘅。咁呢度有少少逆趨勢啦。好啦，其實呢度講441總場次441呢場賽事頭5名嘅馬係唯一一隻後追嘅啫。嗱，我哋指住441又撳落去睇睇啦。441呢度呢就呢斷速前超慢後快，利前置馬控制大局。咁呢而呢一隻嘅男神係唯一一隻係頭5名係可以咧喺後邊衝上嚟跑呢個第4㗎嚇。咁呢場賽事呢，你睇翻啦，其實呢，自動自覺解架剎之後呢，又有位置又再贏啦。君達德之後呢，解架2場剎之後亦都呢喺場田草1006米呢，亦都有位置。果然僥倖解架呢，亦都提升名次跑入 Q 啦。咁你見到呢，其實呢，都一片紅海啦，即係話呢，好多馬呢之後再出呢，其實都得嘅。咁呢啲男神呢，其實呢，解架之後呢，亦都呢喺場田草1004米都跑到個第4，跟住呢，繼續跑1004呢，亦都係可以入到 Q。咁你可想而知咧，咁佢咧已經有連續啦，有2次咧係有啲逆趨勢，即係話離放嘅，咁佢咧就後追衝上嚟跑到第4啦。離追嘅咧，佢亦都擺前面走咧，亦都有 Q 嘅。嗱，今次咧排住個黃金一檔，由布浩榮換翻上韋紀力啦，咁咧就
無位結馬房，咁咧就排住個黃金一檔咧就好好跑噶啦。因為呢隻馬咧其實咧佢追又得，留翻少少亦都得。咁啊指住走勢圖咧就話佢好輕鬆啦。今次咧就咧排住一檔嘅話咧，好容易咧就可以攞到呢個黃金包廂位噶啦。咁啊擺住喺呢個食糊位咧，咁你相信咧今次就好好跑噶啦。咁就馬膽一定係攞翻呢隻男神嘅。咁就嗱希望啦呢隻馬膽咧，亦都幫到星期日咧大家手啦嚇。咁就氹氣啲咧，都講多一次㗎啦。會員嘅朋友留意翻啦。咁就咧嚟緊咧星期日啊24號嘅賽事咧，我哋就出唔到呢一個嘅臨場嘅推介㗎，真飛推介我哋出唔到啊。咁就變咗咧就會嚟緊咧就褪翻呢隻俾大家嘅。咁就我哋嘅客戶服務網文哥仔咧就會聯絡大家㗎啦。咁至於下午茶會員嘅朋友咧，咁就星期日咧亦都我哋出唔到飛嘅情況底下咧，亦都咧出唔到片啦，話唔到俾大家聽咧點投注法嘅。兩嚿水舐舐嘴咧，去到下個星期3 27號咧，我哋會出翻2條真飛咧，就推介翻俾大家，就當補償翻俾大家嘅。咁啊，感激大家嘅支持啦！祝星期日大家好運啦，拜拜！賽馬方程式亦都開通咗 YouTube 嘅會員級別計劃啦，咁就喺我哋每一條影片呢，你基入去咁就可以咧成為我哋下午茶會員噶啦。咁啊，顧名思義啦，下午茶會員呢，就當請我哋食咗個下午茶，食咗個茶餐咁樣啦。每個月啦都係幾草嘢，幾十蚊嘅啫。咁至於會員權益方面呢，成為下午茶會員之後呢，你就可以睇到我哋揀選嘅其中一場賽事嘅真飛推介，咁就係限定只有會員咧先可以睇到嘅啫。咁啊，另外啦，如果咧你係想收到我哋每一場賽事嘅電腦截圖，同埋咧係每一場賽事賽前嘅策略分析嘅話咧，咁啊記得 WhatsApp 我哋啦，96095220，咁啊再一次感激大家嘅支持啦，咁就祝大家好運，拜拜。嚴正聲明，賽馬方程式咧並不是網上或者線上嘅賭博網站，咁啊基本上咧我哋連個網址都冇噶嚇，淨係得個電話號碼用嚟 WhatsApp，同埋咧得一個電郵地址，就方便大家去查詢嘅啫。咁就我哋咧亦都絕不牽涉或者參與任何嘅非法外圍賭博活動啦。咁啊你唔好諗住入錢俾我哋，叫我哋幫你投注，咁我哋唔係外圍噶嚇，亦都犯法嘅嘢咧我哋係唔會做。咁啊大家記住啦，如果要投注嘅話咧，記得去翻咧唯一一個合法嘅機構香港賽馬會啦。而我哋鋪上嚟嘅所有真飛咧，全部都係喺香港賽馬會嗰度投注嘅。咁就賽馬方程式其實只係一個咧自主研發嘅電腦系統啦，咁就方便大家去跑馬度馬，慳翻啲時間咁解嘅啫。咁你可以當作咧係一本電子馬經咁去看待都可以嘅。賽馬方程式亦都開通咗 YouTube 嘅會員級別計劃啦，咁就喺我哋每一條影片呢，你基入去咁就可以咧成為我哋下午茶會員噶啦。咁啊，顧名思義啦，下午茶會員呢，就當請我哋食咗個下午茶，食咗個茶餐咁樣啦。每個月啦都係幾草嘢，幾十蚊嘅啫。咁至於會員權益方面呢，成為下午茶會員之後呢，你就可以睇到我哋揀選嘅其中一場賽事嘅真飛推介，咁就係限定只有會員咧先可以睇到嘅啫。咁啊，另外啦，如果咧你係想收到我哋每一場賽事嘅電腦截圖，同埋咧係每一場賽事賽前嘅策略分析嘅話咧，咁啊記得 WhatsApp 我哋啦，96095220，咁啊再一次感激大家嘅支持啦，咁就祝大家好運，拜拜。